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水水啊，歡迎翻到我嘅 channel 啊！我介紹呢一個洗車嘅地方，港九新界都好多分店㗎，大家可以放心。耶，到咗啦！水水你變咗啦！哇，好開心，好開心！今日嚟到呢，俾我撞到呢，哇，我自己都好緊張。每年6月都係我架車嘅車會週年慶，呢架就係我架車啦。AI 畫架幾 Q。今年係我第2年一個人去，冇上次咁驚啊，仲可以訪問到個車會創辦人，勁開心啊！好，我哋即刻去翻當日嘅現場啦 ，Go Go Go！我嘅頻道主要係介紹大家吃喝玩樂買女仔揸車嘅頻道嚟㗎，有興趣嘅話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啦。喺出發之前點都要帶阿車去洗白白先，話晒都見啲師兄師姐啊嘛，唔可以太污糟嘅，失禮人啊！俾個小錦囊 P 牌嘅你哋啦，今次我去洗車呢個地方呢，我成日都去㗎，性價比都幾高㗎。上車出發啦，跟我嚟啦！我介紹呢一個洗車嘅地方，港九新界都好多分店㗎，大家可以放心。而我去嘅嗰一間呢，距離我屋企個車程呢，大約10分鐘左右就到㗎啦，都好方便，好近啊！我仲記得啱啱有車嗰陣時咧，成日都想架車乾乾淨淨，成日都會同佢去沖涼㗎。咁當然而家揸耐咗就唔會咁乾淨啦。到達了，我去洗車嘅地方就係中國石化油站啦。你話係咪港九新界都好多分店呢？因為去到見到有人洗緊車啦，我就將架車泊咗喺側邊先嘅。咁之後要落車㗎，要去收銀處嗰度呢，買一張洗車嘅飛仔嘅。而家呢，中石化呢，我之前其實都有洗開嘅，我自己就洗開呢個啦，有埋個淘寶啦。好啊，咁佢有2隻嘅，一隻就係普通洗車，咁我呢就通常係下邊嗰隻195單次咯，咁佢可以買套票嘅，咁都洗完都幾乾淨，我係洗到淘寶呢一個咯。好嘢，同我 Kitty 洗白白，太耐冇同佢沖涼啦，超級耐啊！洗完白白靚仔晒嘅，哇真係乾淨晒，頭先好似喺個泥地出嚟咁，而家好乾淨，正啊！好，洗完白白就揸車出發去車聚啦。耶，到咗啦！哇，何其壯觀！真係辛苦晒當日嘅工作人員啊！我企1秒鐘都唔想企啊！咁佢其實呢，今次都仲係早嘅，而家都仲未係好多人嘅。佢有啲小攤檔喺度擺檔㗎。其實好想買呢啲小旗仔㗎，但係唔知插喺車嘅邊個位置好呢？如果你哋揸開車嘅朋友仔，可唔可以喺下邊留言啊，俾啲意見我啊？唔該晒。好多呢啲貼紙啊，車喺車尾度應該幾靚㗎。都幾多款㗎喎。好多啊，正啊！好靚，我上面都喺度買咗。哇，呢個好日式啊，好多搭模啊！汽車嘅未來唔知係點嘅呢？會唔會真係好似以前睇卡通片咁，汽車係冇轆嘅，喺天上面飛嘅？呢套只係現場先有得賣嘅，係我哋車會喺2025年新出嘅。咁我就唔買太多 cushion 啦，我就買呢一個係整係玻璃嘅，好靚啊呢個，但係我可惜呢個。自從有咗車之後呢，而家好多時都係睇啲汽車用品啦，上 YouTube 咧睇好多汽車嘅片啊，歲歲你變咗啦！我可唔可以攞把㗎？唔該晒，哇，好正啊呢把！好彩車會安排咗一個有冷氣嘅地方咋，可以過下冷河，亦都有啲交收嘅安排啦，有啲遊戲啦，有啲嘢賣嘅，亦都安排咗可以喺現場續埋會咯，唔使咁麻煩。
所以喺 P 牌嘅你哋，我都好建議你哋 join 翻自己架車個車會㗎。咁當然個會費要係你哋自己接受到㗎啦。咁好似之前咁啊，我個車頭燈壞咗，我就去咗我嘅車會供應商度換啦。個價錢咧係比出邊一般平㗎。我之前買過一個呢個圓形架，不過飛咗邊咯，要再買過一個。呢個好靚喎，呢個黐玻璃正喎。好多師兄師姐都會帶埋小朋友去㗎，所以都安排咗啲嘢俾佢哋玩下，冇咁無聊。正喎，仲要有爆谷食，仲有車會標誌啲環保袋喎，都幾靚㗎。哇，好開心，好開心！今日嚟到呢，俾我撞到呢，我哋 Potty 啦同埋 Space 嘅創辦人啊，咁係我哋個會長阿 Ken 哥 ，Ken 會長啊，會長你好啊！佢係阿 Ken 哥啊，咁我想問下你呢，點解會創辦我哋呢一個會嘅？因為想當年呢隻車一見鍾情啊，咁我好中意呢隻車仔咧，咁同埋佢有一個好獨特嘅好大嘅空間，同埋有一隻電趟門，咁所以就鍾情去買咗佢嚟玩咯，係啊。咁你對而家啦都有成萬幾人喎，好似喺個會度啦，你會唔會覺得好開心啊？覺得好有滿足感呢？依家其實即係等於當初選擇。係正確咯，呢隻車係啊，因為係越嚟越多人揸，係啊，因為我揸嗰陣時香港應該係得10架8架嘅，係啊，至到而家係即係你行條可能屯門公路都見20幾30架㗎，係啊。好啊，咁唔阻你啦，唔該你會長，拜拜。哇，我自己都好緊張，入去嘆下冷氣先。呢個咧就係續會送㗎啦。翻2025年嘅會送㗎啦，咁呢個就另外買嘅30蚊一張，咁呢個呢，就係黐喺後邊玻璃嘅，咁呢個呢，就係85蚊一張呀。咁坐多一陣我就走啦，太熱啦，同埋開始越嗌越多人啦，我啲 I 人呢，都唔識太social嘅，比我頭先嚟嘅時間都多咗好多車啦。認真嘅，好建議 P 牌嘅朋友仔 join 翻自己架車個車會啦，一來可以識多啲朋友仔，二來亦都可以攞到車會嘅優惠，真係唔錯㗎。現場仲有汽車比賽區，不過太晏開始我就冇等啦。好啦，開車啦，走啦。不過你哋唔好走住啊，去到最尾我會將頭先買翻嚟嘅貼紙貼喺架車上邊㗎，你哋可以留低睇下靚唔靚啊！哇！黐好晒頭先買嘅嘢啦，俾大家睇下啦。黐咗呢個啦，呢個有啲反光啲。呢個係嗰個有個嗰支真空吸嘅盤嚟嘅，跟住咧又黐咗呢個啦。呢個係今年2025年嘅。好，再之後就係呢一個，呢一個都好靚。提大家，好似我之前所講，如果你哋知道個旗仔可以插喺邊度嘅話，可唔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啊？等我都買翻支插下，唔該晒。多謝晒大家收睇啊！如果覺得我都拍得唔錯嘅話，可唔可以訂閱、分享、撳埋個鐘仔啊？下次見，拜拜。